大家好，歡迎收睇香港星聞。2000年2月一個深夜，一架由洛杉磯飛去台北嘅長榮航班啱啱飛到萬米高空，頭等艙入面一個飲到癲晒嘅後生仔開始搞事，佢又抽煙又大聲講嘢，死纏爛打要空姐俾酒佢飲，空姐拒絕之後佢就激到爆，扯住空姐頭髮，又用手握住副機長條頸。機長見場面失控，唯有抄起支電筒，狠狠打向呢個醉漢個頭，將佢制服。鮮血噴到成座位都係，成個頭等艙亂晒龍。架飛機冇辦法要緊急降落去阿拉斯加。美國 FBI 全副武裝上咗機，將呢個27歲個頭俾人打穿打到流晒血嘅友仔拉咗落機。第二日，呢一個後生仔喺醫院病床度瞓醒，發現自己對手俾人扣實。兩個大隻佬 FBI 探員企咗喺床邊。佢之後講，嗰陣佢以為自己發緊夢，因為佢當時啱啱追緊套美劇《X 檔案》。呢個喺國際航班度打人打到咁，差啲要坐20年監嘅友，就係香港樂壇太子爺鄭中基。點知老豆連夜出動晒啲人物關係，四圍奔波之後，呢單本來應該轟動一時嘅國際醜聞，最後淨係罰咗$2500就冇晒事，連案底都冇留低。呢一刻，鄭中基梗係應該真真正正體會到咩叫有錢，真係可以為所欲為。時間快啲跳去2025年6月，52歲嘅鄭中基又再一次企咗喺輿論嘅風口浪尖。今次唔係因為佢喺飛機度打人，而係因為佢第二段婚姻搞到好難睇。佢同老婆余詩敏嘅離婚官司鬧上咗法庭，傳媒爆料話佢每個月淨係肯俾8000港幣贍養費，呢筆數連請個菲傭都唔夠。為佢生咗2個仔女，放棄事業做咗14年全職師奶嘅余詩敏，睇嚟又係呢場豪門婚姻嘅犧牲品。由27歲到52歲，由大鬧飛機到大鬧離婚，鄭中基用咗25年時間，完美咁演繹到咩叫江山易改，本性難移。要明點解鄭中基可以一次又一次咁全身而退，我哋一定要先了解佢嗰個勁過佢100倍嘅老豆鄭東漢。1947年喺台灣新竹出世，3歲嗰陣跟屋企人移民去香港，之後就開始咗佢傳奇嘅音樂人生。60年代，後生嘅鄭東漢同泰迪羅賓夾咗個香港最早期嘅搖滾樂隊 Teddy Robin and the Playboys， 佢做主音吉他手，俾業界封咗做香港第一把交椅。70年代初，鄭東漢好有眼光咁後到唱片工業有得撈，即刻轉型做幕後。1971年，得個24歲嘅佢已經做咗香港寶麗多唱片總經理，成為當時樂壇最後生嘅高層。跟住40年間，佢一路升到上去，做過寶麗金亞洲區總裁、環球唱片泛亞太區主席、EMI 百代亞洲區總裁。呢個係國際唱片公司有史以嚟華人做過嘅最高位。2008年，佢仲豪擲過億港紙收購晒 EMI 大中華區嘅股份，搞咗間金牌大風唱片帝國。喺鄭東漢長到不得了嘅職業生涯入面，佢一手捧紅嘅巨星名單，讀起上嚟就好似一部華語樂壇嘅名人錄。鄧麗君、張國榮、譚詠麟、張學友、劉德華、黎明、王菲、Beyond 樂隊，成個華語樂壇差唔多一半天王天后都做過佢旗下。1973年，佢力排眾議將鄧麗君推去日本市場，搞到呢位台灣女歌手3次登上日本紅白歌會，紅到成個亞洲都識。同年，佢又好有眼光咁支持許冠傑唱粵語歌，一曲《鬼馬雙星》開創咗香港人唱粵語歌嘅新時代。有人計過喺鄭東漢權傾樂壇嘅鼎盛時期，香港一線紅星有超過一半都簽咗喺佢手下。2010年佢宣布退休嗰陣，身家估計有40億新台幣，折返超過10億港紙。呢個就係鄭中基含住金湯匙出世嘅背景。1972年3月9號，鄭中基喺香港養和醫院出世，成個香港樂壇嘅大佬都送嚟祝福，聽講連鄧麗君都派人送咗禮物。由細個開始，鄭中基就注定同普通人行唔同嘅路。佢成個童年都係喺錄音棚度過，
放暑假嗰陣，其他細路仔喺度玩泥巴，佢就喺老豆公司嘅錄音室度打工，幫張學友、譚詠麟、陳慧嫻、李克勤呢啲超級巨星錄和聲。嗰啲喺普通人眼中高不可攀嘅天王天后，喺佢面前不過係叔叔阿姨。呢種環境大個，俾咗佢兩樣嘢：一係從細聽晒好音樂，二係覺得成功理所當然。佢從細就知道自己想要嘅嘢，開聲就有。1989年，鄭中基喺香港聖女斯中學畢業之後，就俾人送咗去美國聖安東尼奧學院讀書，主修商業，副修音樂史。喺洛杉磯嘅日子，佢過住典型富二代生活，開派對、飲酒、溝女。直到1995年，一個機會令佢行上演藝之路。嗰年，張學友飛去洛杉磯錄專輯《過敏世界》，暫時住咗喺鄭家。鄭東漢嘅御用監製歐丁玉留意到呢個喺錄音室度晃嚟晃去嘅老闆公子，覺得佢把聲唔錯，就安排佢錄和聲。歐丁玉之後將鄭中基嘅 demo 帶咗去俾音樂製作人周志平。周志平一聽就中意呢個嗓音獨特嘅後生仔，即刻簽咗佢做旗下歌手。1996年，鄭中基出咗張左右為難專輯，正式出道。呢張專輯嘅同名主打歌係佢同張學友合唱。一個啱啱出道嘅新人，第一首歌就可以請歌神張學友嚟合唱，呢種待遇，成個華語樂壇嘅歷史都揾唔到幾個例子。靠住老豆嘅人脈同資源，鄭中基嘅出道配置勁到誇張。周志平做製作人，張學友親自站台，頂級錄音團隊同宣傳資源樣樣齊。傳媒好快就封佢做張學友接班人，好似樂壇王座嘅繼承權已經內定咗俾佢。講真，鄭中基的確有個人嘅音樂天賦。佢把聲俾人讚到飛起，話係香港樂壇最靚嘅聲線之一，高音清，中音厚，唱情歌嗰陣好深情，唱快歌嗰陣好有活力。再加上老豆嘅業界資源，佢嘅唱片銷量勁升。第二張專輯《別愛我》台灣賣咗50萬張，全亞洲衝到200萬張。1997年嘅絕口不提，《愛你》更加勁，台灣70萬張，全亞洲100萬張，仲力壓劉德華、張學友，攞咗嗰年台灣 IFPI 銷量冠軍。出道短短4年，佢出咗8張專輯，累計賣咗超過100萬張，攞獎攞到手軟，已經係樂壇紅到發紫嘅炸子雞。但係成功嚟得太容易，往往令人唔識珍惜。鄭中基好快就露晒佢性格入面啲俾金錢同特權養出嚟嘅死症。1996年，啱啱走紅嘅佢喺一個廣播節目度識咗楊千嬅，對呢個性格爽朗嘅女仔一見鍾情，展開咗長達3年嘅追求。楊千嬅嗰陣仲係個新人歌手，喺華星嘅地位等同鄭秀文嘅替代品，專登俾公司整到似足翻版鄭秀文嚟填 Sammy 跳槽之後嘅空缺。雖然出道唔耐就憑狼來了掃晒新人獎，但佢始終係鄭秀文個影子，要捱好幾年先至出到頭。而鄭中基呢，佢係真真正正嘅太子機，老豆係鄭東漢，出道就同張學友合唱，唱片銷量動唔動就過百萬。兩個人嘅地位差成點，一眼就睇得出。楊千嬅一開始唔受鄭中基嘅追求，佢驚人哋話佢傍富二代，驚影響自己事業。但鄭中基呢個人溝女真係有兩手，又有一種追唔到手唔會放手嘅狠勁。佢成日出現喺楊千嬅主持嘅商台節目，又主動約佢食飯睇戲。當時兩個人都有啲名氣，好驚街上面啲人認得出，所以佢哋拍拖通常要等到凌晨先至敢拖手出街。鄭中基後尾講返，有次佢話要去淺水灣沙灘睇星星睇月亮，楊千嬅雖然唔明點解要去沙灘，但為咗遷就佢都跟埋去。喺閂咗燈嘅戲院度，佢哋會覺得冇咁驚，因為冇人會認得出佢哋拍緊拖。鄭中基仲話女友睇戲嗰陣會驚訝到張大個口，好得意。1999年，鄭中基終於追到楊千嬅，佢親自作曲，揾好朋友填詞，寫咗首2月3日。嗰日啱啱係楊千嬅生日，歌詞寫到：你嘅新神
向全世界宣佈你是我嘅皇后。我哋注定唔只是好朋友，仲要喺餘生裏互相依賴。咁樣赤裸裸咁表白，邊個少女頂得順？楊千嬅終於投降，公開咗呢段戀情。當時主持人叫楊千嬅，都自然而然變咗做阿嫂。公開之後，兩個人冇諗住遮遮掩掩，一齊行街，一齊上節目，明明白白咁晒恩愛。楊千嬅仲喺自己1999年嘅首張專輯《夏天的故事》入面收錄咗一首鄭中基作曲嘅《Boom Ba Ay》作為回應。陳少琪填嘅詞甜到爆，完全啱晒啱啱拍拖嘅兩個後生仔。1999年12月15號喺商台綜藝節目《耍花槍》度，兩個人一齊出現，成場觀眾都起才叫阿嫂。主持人帶頭哭，當場唱咗晴天陰天雨天，真情侶知啦知啦。睇過嗰場嘅觀眾都話甜到漏，但係好景唔長，甜蜜咗得4個月，呢段俾人睇好嘅戀情就爆出分手消息，而且係楊千嬅單方面宣布分手。點解？鄭中基拍拖期間緋聞從來冇停過，最要命嗰單就係佢同同門師妹張柏芝嘅緋聞。2000年，鄭中基拍陳奕迅同張柏芝主演嘅電影《十二夜》，香港傳媒大規模報道佢同張柏芝暗生情愫，形影不離。嗰陣嘅張柏芝得個19歲，係全香港男人心目中嘅白月光，混血兒嘅樣，明眸皓齒，楚楚動人。鄭中基又一次一見鍾情，喺片場兩個人成日埋堆傾偈，收工之後又一齊食飯，狗仔隊影到佢哋出雙入對嘅相喺報紙度出。楊千嬅睇到呢啲新聞激到爆，佢受唔到鄭中基移情別戀，兩個人成日嗌交，但又都唔肯讓步。最後心灰意冷嘅楊千嬅透過傳媒單方面宣布分手。鄭中基話佢哋分得蒙查查，大家都冇真正開過口講我哋分手。佢話自己睇報紙先至知道佢哋已經分咗手，唔係情淡而係誤會。鄭中基之後解釋話，其實佢同張柏芝冇嘢，佢只係幫好兄弟陳曉東打掩護，因為嗰陣張柏芝同陳曉東拍緊拖。但張柏芝面對傳媒問嗰陣好坦白，仲爆咗陳曉東個名，話大家成日一齊聚會食飯。呢件事之後，張柏芝就同陳曉東埋咗一齊。但無論真相係點，呢單緋聞已經將楊千嬅傷得好深。分手公開嗰晚，楊千嬅走入黃偉文飲酒嘅酒吧，一句嘢都冇講，連灌8杯長島冰茶，然後喊到崩潰。黃偉文冇問過係邊個令楊千嬅咁傷心，淨係一聲不發咁陪佢飲酒。之後就有咗嗰首拿嚟長島冰茶換我半晚安瞓嘅可惜我是水瓶座。黃偉文仲寫咗首野孩子俾楊千嬅，好準咁總結咗呢段戀情。明知愛呢一種男孩子，也許只能夠如此。分手之後，楊千嬅痛咗好耐。2002年萬紫千紅演唱會，一首假如讓我講落去，佢唱咗1分鐘，剩低3分鐘都係喺度喊，喊到唱唔落去。後尾林夕寫咗愛人俾佢，嗰句好害怕，熱情耗盡，寧願痛苦說分手，亦不願最中意人無言相對，捱日子。連王菲都話林夕偏心楊千嬅。但所謂塞翁失馬，焉知非福。失戀之後嘅楊千嬅靠住少女的祈禱，掃咗2000年香港樂壇4台頒獎禮，多個金曲獎，成功升上一線女歌手。而鄭中基呢？佢失戀之後醉酒買醉，之後被 FBI 拉咗，事業一落千丈，差唔多滾咗出娛樂圈。喺楊千嬅為愛買醉，日日喊嘅日子，鄭中基又做緊咩？2000年2月16號，鄭中基搭飛機由美國直飛台灣錄音，喺飛機度飲醉之後大鬧機艙，搞其他旅客，仲打空勤人員，扯空姐頭髮，隨輪撞外國旅客，用手握住副機長條頸，現場一片混亂。最後機長用手電筒打爛咗鄭中基個頭，佢先至停手。為咗安全，架飛機喺阿拉斯加緊急降落，美國警方即刻將鄭中基拉咗。消息傳返香港，
輿論炸晒鑊。鄭中基由樂壇新星即刻變咗做爛人，鬧聲鋪天蓋地。就喺所有人都以為呢個囂張嘅太子爺要付出代價嗰陣，鄭家嘅人脈關係開始發功。聽講鄭東漢知道消息之後，連夜飛去美國，用晒所有資源四圍斡旋。2日之後，2月18日，件案以一種不可思議嘅速度搞掂。鄭中基向法院認錯，簽守行為保證，罰$2500，賠航空公司經濟損失。聽講佢為成架機乘客賠嘅錢、燃油費同停機坪費用加埋有幾百萬港紙，大概$20萬。但最離譜係法院竟然原諒咗佢，佢連案底都冇留低。呢個係金錢同權力喺司法面前最赤裸裸嘅勝利。如果換轉係一個普通人喺飛機度打暈機場，等緊佢嘅會係漫長嘅牢獄之災，而唔係區區$2500罰款。鄭中基用呢場鬧劇證明咗一個殘酷事實：喺呢一個世界，有錢人嘅失態同窮人嘅犯罪從來都唔係同一回事。但就算有老豆撐住，呢場醜聞都俾鄭中基嘅事業帶嚟沉重打擊。唱片公司同佢解約，音樂事業差唔多停晒，佢被逼轉型拍 TVB 劇。曾經嘅張學友接班人淪落到走龍套，人氣比同期嘅陳奕迅、古巨基、謝霆鋒全面超越。呢個曾經不可一世嘅太子爺，終於嘗到失敗嘅滋味。有趣嘅係喺呢段低潮期，楊千嬅冇落井下石，佢依然同鄭中基保持住好友關係，傳醫到 mail 唱 K、送燕窩糖水、借車一齊拍戲。業內傳聞喺呢段時間佢哋又再一次復合，不過今次佢哋學精，冇再公開，保持得好低調。2004年，楊千嬅個人演唱會因為感冒搞到氣管炎，失咗聲，每日都要打針開聲，直到開唱之前都仲食緊藥。佢經理人黃柏高好擔心，就打電話叫鄭中基去後台，萬一楊千嬅頂唔順，隨時上台救場。鄭中基連續幾日都喺後台等，但楊千嬅唔知。但係呢種糾纏最終都係冇結果。2004年，鄭中基因為拍戲同阿莎結緣，緋聞焦點自然慢慢轉去另一位女主角。幾年之後，楊千嬅都遇到丁子高，終於可以光明正大咁結束呢場糾纏。2001年到2003年間，鄭中基喺 TVB 混拍咗多部劇，同梅小惠等女星多次做情侶，緋聞不斷。佢仲同港姐黃日彤傳緋聞，之後又俾人影到同林嘉欣過從甚密。呢段時期嘅鄭中基就好似紙花蝴蝶，喺各種女人之間飛嚟飛去，從不停低。2003年，鄭中基嘅事業有轉機，佢拍咗喜劇電影《航運超人》，同梁朝偉、楊千嬅一齊，嗰啲誇張搞怪嘅表演令觀眾發現佢嘅喜劇天賦。跟住佢主演嘅《龍咁威》2003大賣，票房接近1500萬港紙，一舉奠定佢新一代笑匠嘅地位。同年，佢重返樂壇，靠我代你喊，再攞返各大音樂獎，好似飛機事件從來冇發生過咁。鄭中基又成咗嗰個企喺聚光燈下萬人追捧嘅明星。都係呢年，鄭中基遇到佢第一任老婆 Twins 成員蔡卓妍，人稱阿莎。兩個人因為拍喜劇電影追擊8月15式，嗰陣嘅阿莎得個22歲，啱啱事業巔峰，係香港最紅嘅青春偶像。而32歲嘅鄭中基就以浪子形象出名，風流成性早已唔係新聞。兩個人結合由一開始就好怪，但係愛情呢樣嘢從來唔講道理。阿莎俾鄭中基嘅幽默風趣吸引，兩個人好快拍拖。但係因為阿莎嘅偶像身份，戀情要嚴格保密。嗰個年代，偶像談戀愛係行業禁忌，一旦曝光就係偶像失格，事業可能毀於一旦。於是兩個人開始咗長達6年嘅地下戀情。為咗避開狗仔隊，阿莎多次地入車尾箱入鄭中基屋企，鄭中基就喺手臂內側紋咗蔡卓妍個名，用呢種方式表達愛意。
2006年1月31號，拍咗拖近2年之後，鄭中基同阿莎做咗個驚人決定，佢哋瞞住所有人喺美國洛杉磯範內之區秘密登記結婚，冇婚禮冇賓客，連阿莎最好嘅閨蜜阿嬌、經理人霍文希都唔知。阿莎後尾透露，當鄭中基問佢：我哋同居2年啦，點解唔結婚嗰陣，佢答：結婚可以，但唔可以公開，亦都唔可以生仔女。呢個回答既係妥協，亦都埋低咗禍根。婚後嘅鄭中基冇因為結婚而收心，佢依然成日出入夜店，緋聞不斷。港媒多次影到佢帶唔同女仔返屋企。阿莎聽講試過喺屋企揾到唔知邊個嘅比基尼。2009年5月，一個自稱 NCG Nightclub Girl 嘅舞小姐喺網上爆料，話有鄭姓男藝人帶佢返屋企過夜，仲講埋嗰個男星屋企擺晒 S 女星相片嘅細節。消息一出，所有人眼光都投向鄭中基。當傳媒問阿莎嗰陣，佢強撐話：如果係真，我會一腳踢開佢。但係佢眼神已經出賣咗佢嘅絕望。2009年下半年，兩個人成日傳出分手消息。同期，鄭中基同 Angelababy 合作拍《花田饒氏2010》，又傳出曖昧緋聞。聽講鄭中基喺片場對後生貌美嘅 Angelababy 猛咁追求，收工之後狂發短信。呢一段緋聞後尾俾人認為係壓垮鄭中基同阿莎婚姻嘅最後一根稻草。2010年3月，一封冇署名嘅信俾人寄去香港各大傳媒，信入面寫晒鄭中基同蔡卓妍喺美國結婚嘅日期、地點，甚至佢哋登記嗰陣用嘅英文名。有消息話呢封爆料信出自阿莎某個密友，可能睇唔慣鄭中基不斷出軌，用呢種方式幫閨蜜出氣。2010年3月27號，香港蘋果日報出咗2個人嘅結婚證書影印本，呢段維持咗4年嘅秘密婚姻終於爆咗出嚟。當日傍晚，鄭中基同阿莎一齊開記者會，同時宣布結婚同離婚。記者會上，鄭中基喊到涕絲橫流，一度哽咽到講唔出嘢。佢認咗2個人的確喺2006年喺洛杉磯結婚，話呢幾年同阿莎好開心，一齊成長，但分開係因為了解雙方，覺得分手對大家日後會比較好。佢強調冇第三者，希望同阿莎做一世好朋友。阿莎就冷靜啲，佢話由識到拍拖到結婚，大家都有共識咁做每個決定。佢仲感嘆：我發現藝術家唔可以有任何隱私。表面睇呢個係長體面嘅分手，但係阿嬌當晚發嘅微博爆咗真相。你唔講離婚原因，對佢已經算仁至義盡。錯唔喺你。經理人霍文希都轉發支持，寫公道自在人心。圈內人都心知肚明，呢段婚姻嘅破裂責任全部喺鄭中基。但係阿莎選擇沉默，冇公開撕破面，俾呢個負心漢留晒體面。由嗰次之後，阿莎再都冇講過鄭中基一句衰嘢。多年之後，俾人問起呢段婚姻，佢淨係淡淡咁話唔後悔嫁俾鄭中基，佢人好，只係自己嘅選擇。2011年1月，2個人正式辦好離婚手續，而喺離婚記者會喊到肝腸寸斷嘅鄭中基，傷心咗幾耐？答案係唔到1個月。2010年4月，即係宣布離婚啱啱幾個禮拜之後，鄭中基就俾人發現同有線電視女主播余詩敏來往甚密。2個人透過微博互發玫瑰花圖片，公開晒恩愛。原來早喺隱婚期間，鄭中基就已經同余詩敏識。2009年，余詩敏採訪鄭中基拍嘅《家有喜事》宣傳活動嗰陣，2個人第一次見面。至於呢段新戀情究竟幾時開始，已經冇人講得清。2011年4月，鄭中基高調宣布余詩敏已經有咗4個月身孕。3個月之後，7月22號，2個人低調喺屋企搞婚禮。為咗令余詩敏專心養胎，鄭中基仲俾咗20萬港紙幫佢同有線電視提早解約。由宣布離婚到娶新人，鄭中基只係用咗1年幾。
呢個曾經喺記者會痛哭流涕嘅男人，轉頭就抱住新歡入咗下一段婚姻。余詩敏同鄭中基結婚之後，全面退出娛樂圈，專心做全職師奶。2011年10月，大女 Emma 出世。2015年2月，仔仔都嚟到。鄭中基開始喺社交媒體成日曬仔女、曬恩愛，一副浪子回頭嘅模範老公樣。佢喺訪問度好深情咁話，余詩敏係佢靈魂嘅另一半，佢揾唔到更適合嘅人。佢唔再出入夜店，每日準時返屋企食飯，週末一定陪老婆仔女。外界一度以為呢個花心大蘿蔔終於喺年過40之後學識安定落嚟，但係時間證明鄭中基嘅回頭不過係另一個假象。2024年8月3號，鄭中基突然喺社交平台發長文，宣布因為個人情緒及健康問題暫時退出娛樂圈。同時佢宣布同合作10年嘅經理人何慶湘終止合作，話佢工作及道德操守有問題。呢份好嚴厲嘅聲明即刻引發軒然大波。更令人玩味嘅係喺鄭中基發聲明之前，余詩敏已經喺 Instagram 預告 Good morning Hong Kong, something big are coming. Want to see？ 詩情到意，佢仲特登 tag 咗鄭中基、何慶湘同埋一間傳媒。知情人士爆料，鄭中基嗰份太絕、太嚴重嘅解約聲明，好有可能係余詩敏寫，因為聲明嘅用字完全唔似鄭中基本人風格，更似係一個激到爆嘅老婆向狐狸精宣戰。何慶湘係鄭中基經理人，過去10年兩個人合作好密切，佢成日喺鄭中基嘅自媒體節目出鏡，同佢互動好頻繁，俾網友指眉來眼去、曖昧。更有傳聞話，何慶湘淨係幫鄭中基接工作，從來唔幫余詩敏接活，呢個令余詩敏積怨已久。解約聲明發出之後，網上甚至一度傳出何慶湘有咗嘅傳聞，雖然後未俾人證實係假消息，但足以講明余詩敏心中嘅怒火燒到咩程度。同時，鄭中基喺聲明入邊自爆患有抑鬱症多年，靠食藥控制，後尾開始酗酒逃避壓力。佢仲喺聲明提到同阿莎嘅短暫婚姻令佢好唔開心，呢句嘢即刻引發爭議。14年前嘅離婚，佢而家仲耿耿於懷，而且當年痛哭流涕嘅明明係佢，而家卻話嗰段婚姻令佢唔開心，呢個算咩道理？2024年10月，當傳媒問阿莎嗰陣，佢大方回應，祝佢以後都開心幸福，高下立判。2024年下半年，鄭中基喺余詩敏陪同下去美國接受戒酒治療，聽講療程長達半年。但後尾鄭東漢接受訪問嗰陣，卻透露實際上陪鄭中基戒酒嘅係佢阿媽，唔係余詩敏。呢個細節好耐人尋味。一個老婆點解唔願意陪老公去戒酒？由2024年開始，余詩敏喺社交媒體嘅發言越嚟越意味深長。佢寫：擺脫痛苦嘅方法就係接受，佢愛你就會自律，愛你就會處理好身邊嘅所有事，如果冇就係唔愛。下半年對我殘忍啲，令我沉迷賺錢，日漸消瘦，冇愛可以，但係冇錢唔得。呢一啲負能量語錄嘅矛頭指向邊個已經好明顯。2025年2月，港媒首次報道鄭中基同余詩敏啱啱辦緊離婚。網友發現兩個人嘅社交賬號已經互相取消關注。3月13號係余詩敏45歲生日，佢曬出同仔女及好友嘅慶生相，鄭中基缺席，配文寫 Happy birthday to me, start a new chapter， 開始新篇章。呢個係對婚姻結束最直白嘅暗示。真正嘅狗血大戲喺4月上演。4月15號，港媒獨家報道，鄭中基同余詩敏去咗灣仔家事法庭進行閉門聆訊。幾日之後，更多內幕俾人爆，其中最令公眾嬲嘅細節係鄭中基每個月淨係肯俾8000港紙贍養費。8000港紙係咩概念？喺香港請個菲傭每個月都要5-6千蚊，而余詩敏為咗呢段婚姻放棄事業，做咗14年全職師奶，
親手照顧兩個仔女嘅起居飲食，接送返學，督促功課。而家仔女讀緊國際學校，仔讀嘅哈羅國際學校，年學費高達28萬港紙，兩個仔女仲學緊馬術，月費約2萬港紙，加埋各種興趣班同日常開銷，每個月家庭支出少講都要10萬港紙。而鄭中基開出嘅贍養費8000蚊。消息一出，網友炸鑊，刻薄渣男把老婆當傭人，真當老婆仔女係乞兒，鬧聲鋪天蓋地。有人翻出佢首無賴嘅歌詞諷刺，而家可以高聲唱無賴啦。仲有人話完美演繹師奶殺手，更有人感嘆3段感情結局都唔體面。同楊千嬅因為花邊新聞分手，同阿莎隱婚期間多次出軌，同余思敏又傳同經理人曖昧。呢個男人從來冇變過。面對洶湧嘅輿論，鄭家開始反擊。6月17號，鄭中基去家事法庭嗰陣表示，8000蚊贍養費係需要澄清。佢連近9旬嘅老豆鄭東漢都出面幫仔講嘢，話太多唔實嘅嘢，8000蚊係其中一樣。照鄭東漢講法，實際贍養費係月付6位數以上，即係最少10萬港紙，而且包晒仔女嘅全部開銷，對鄭中基嚟講負擔唔細。2025年6月18號，鄭中基終於打破沉默，正式發聲明，因為最近實在太多流言蜚語及有關仔女同財政安排上嘅失實報導，包括所謂港幣8000蚊贍養費等，同事實嚴重唔符，嚴重影響我仔女同家人。喺度想同大家講，冇錯，我哋啱啱辦緊離婚手續。佢話離婚官司已經入咗司法程序，唔方便再講。但係就算贍養費嘅真實數字如鄭家所講係6位數以上，問題依然存在。余思敏為呢個家庭付出咗14年青春，由一個有前途嘅電視主播變成全職師奶。佢冇工作經驗，冇收入來源，而家人到中年要重新開始。而鄭中基呢？佢係太子爺，老豆鄭東漢嘅資產估計超過8億港紙，住陽明山莊老牌豪宅，手上有眾多房產。但係聽講鄭中基名下嘅房產大多登記喺老豆鄭東漢名下，呢個意味住就算法庭判分割婚姻共同財產，余思敏都可能分唔到嘢。更令人心寒嘅係撫養權嘅爭奪。鄭家聽講堅持要把孫留喺鄭家，而余思敏做咗14年一直親自帶仔女嘅全職媽咪，自然唔願意放手。有報道話，余思敏已經喺溫哥華買咗學區房，大女嘅入學申請啱啱審批緊。佢似乎為最壞結果做準備，萬一搶唔到撫養權，最少要俾仔女喺海外留條後路。而家兩個仔女由雙方輪流照顧，一半一半。佢哋已經知道父母啱啱離緊婚，但對於一個13歲嘅女同一個10歲嘅仔嚟講，父母呢場狗血鬧劇無疑會成為佢哋成長過程難以磨滅嘅陰影。睇返鄭中基嘅人生軌跡，由1996年出道到2025年，近30年時間，佢一直重複同一模式，靠家世同天賦獲得成功，靠金錢同人脈擺平麻煩，喺感情上始終唔願意承擔責任。飛機鬧事，老豆花錢搞掂；女助手有咗，俾錢墮胎。同阿莎嘅婚姻玩夠就嗌住開記者會離婚，同余思敏嘅婚姻眼睇要鬧上法庭，又有老豆出面澄清。有人話鄭中基係俾演技耽誤咗嘅歌手，都有人話佢係滿手好牌卻活成撲街仔。佢把聲的確出色，喜劇天賦都毋庸置疑。2012年憑低俗喜劇入邊暴龍哥一角，同時攞金馬獎同金像獎最佳男配角，演技終於得到業界認可。但係同時佢人生卻始終缺乏一個成年人應該有嘅擔當。52歲嘅佢依然似個俾人寵壞嘅細路，遇到問題就逃避，惹出麻煩就等老豆收拾。對女人永遠係玩玩可以，負責免談。佢首無賴入面唱，飲醉酒
愛自由、常犯錯、怕結婚、貪新厭舊。2005年出呢首歌嗰陣，鄭中基主動要求喺 MV 入面剪入佢酗酒鬧事、緋聞纏身嘅新聞片段，以自嘲方式面對過往。20年過去，呢首歌依然係佢最準嘅人生寫照。佢認自己係無賴，甚至以此為傲，但佢從來冇諗過改變，因為佢唔需要改變。佢係鄭東漢嘅仔，佢有花唔完嘅錢同用唔盡嘅人脈。佢可以打暈機長都唔使坐監，可以逼女助手墮胎都唔使負責，可以一邊隱婚一邊出軌都依然萬眾追捧，可以將全職師奶老婆掃地出門都等老豆嚟澄清贍養費。呢個世界對有錢人從來都格外寬容。鄭中基用佢人生證明咗呢一點。原來有錢真係可以為所欲為，而嗰啲俾佢傷害過嘅女人，嗰個俾人逼墮胎嘅女助手，嗰個隱忍4年最終選擇沉默嘅阿 sa， 嗰個付出14年青春卻可能淨身出戶嘅余思敏，佢哋嘅眼淚同青春不過係太子爺荒唐人生入邊嘅一個個腳注，隨時可以用金錢抹去，仿佛從未存在過。2024年8月，鄭中基喺嗰份宣布退圈嘅聲明寫：大家平時見到我大癲大肺，拍搞笑戲，開演唱會，表面好似冇嘢，其實咁多年以嚟，我都係一個唔識面對壓力同埋唔成熟嘅人。唔成熟，佢都52歲。可悲嘅係，有啲人窮一世都學唔識長大。而對於楊千嬅同鄭中基呢段感情，有個好溫暖嘅後續。2017年，鄭中基喺香港紅館開演唱會，請咗已經分手超過15年嘅舊情人楊千嬅。喺舞台上，鄭中基打趣楊千嬅：你係烈女嘛？楊千嬅大笑：你仲敢提烈女？你又要惹禍？楊千嬅又笑住問：我想知你點解咁大膽咁請我咁大嘅人情卡，打算點還？鄭中基結結巴巴，緊張到面紅晒。我諗會還嘅。最後仲係楊千嬅打完場，兩個人一個動情，一個緊張，合唱完最後一句，憑住記憶跟你熱吻，嚟咗個擁抱，全場突然一片歡呼。第二日，世紀擁抱就上咗熱搜，勾起無數人感慨。呢一年，鄭中基45歲，成咗一位老公同2個仔女嘅爸爸。43歲嘅楊千嬅都早已成家生仔，佢哋各自有咗家庭。但喺嗰個舞台，喺嗰首歌入面，過去嘅甜蜜同痛苦都變成溫柔嘅回憶。楊千嬅用佢嘅烈女性格，證明咗就算受過情傷，都可以大大方方咁同舊愛重逢。而鄭中基呢，佢可能到而家先至明，當年失去嘅係一個幾咁好嘅女人。可惜世界上冇後悔藥。如果你都鍾意呢個故事，記得幫我點個讚同埋訂閱。我哋下期再見。